呢度啦。係，多謝。哎呀，辛苦晒啦，辛苦晒啦！誒，快啲快啲，忙咗成朝，飲杯茶先，老婆。你嘢要記得自己統籌身份，斟茶遞水啲嘢咧，留翻俾下人做啊嘛。係，但係下人點及丈夫咁熨貼啊？係咪？哎呀，阿爹都係時候到啦，準備出去接佢啦。知道知道。呢個旋轉門嘅設計咧好特別喎，係咪寓意住客如輪轉嘅意思咧？陣間睇記者會，你哋問鐘老闆啦，我諗埋佢親自回答比較詳細啲。唔該你。鐘老闆嚟啦，唔該謝謝。大舅，梅父，二叔，二叔，阿姨，唔該，阿爹小心啊！大哥小心啊！小心，大伯小心啊！姨丈已經準備好啦。阿爹小心梯級啊！梳化開頭係佢啦。爹，老爺，周老闆，阿爹睇下滿唔滿意？唔錯。阿爹你滿意就好啦。阿張為咗今日開張件事都不知幾緊張啊，連續幾晚通宵都冇瞓過覺，幫啲伙計執漏。今日係我哋鏡花堂第一間專門店開張喎，阿爹將個統籌個位交得俾我，我一定要打醒12分精神嘅。咁就要啦。今次我哋嘅侄女婿做統籌喎，真係10年都唔逢一潤。如果換轉我咧，一定會撲心撲命。點知有冇下次啊？嗬？唉，我哋呢間鏡花堂專賣店，肯定咧就會生意興隆，分店就一間接一間，點會冇下次啫？我哋鏡花堂嘅出品係樣樣嘢都咁好㗎啦，等齊我哋嘅招牌貨葵花胭脂喺記者會度一出啊，肯定一鳴驚人啊！到時係點知生意興隆啊？直頭一本萬利，貨如輪轉啊，大哥！誒，梗係啦，由揀鋪裝修、佈局到擇日，都有風水大師指點㗎，仲加埋姐夫你嘅運勢喎，唔殺晒都幾難啦！哎呀，菜，殺聲喎！誒，百無禁忌，百無禁忌。啊係喎，有業仲未見人嘅。啊佢話開張之前會趕翻嚟㗎。傳奇嘅嘢好難因嘅，不過法蘭西咁遠，我話真係唔係好明佢點解會遇得咁問啊！話晒今日係鏡花堂嘅大日子嚟㗎嘛。有業份人貪玩啲，不過佢都好有分寸嘅。係咯，呢啲嘢使乜你操心啊，二叔？啊，吉時到啦，要剪彩啦，咁等定唔等啊，姐夫？吉時唔等人，夠晒鐘啦，我哋出去啦。今日係我哋鏡花堂第一間專賣店開張嘅大喜日子，而家恭請我哋鏡花堂嘅董事長祝滿山先生主持剪彩儀式。大利剪，發財炮仗。醒獅出啦！招財鑼鼓響，鴻運醒獅，快力出啦！開鋪冇醒獅好就忌嘅。
喜恭喜！祝鏡花堂財源廣進，客似雲來。諗到扮財神又幾盞鬼喎，嚇！我財神爺打份大禮物，嚟祝賀鏡花堂開工大吉，希望阿爹大人笑納。拜拜！謝謝咁多位，唔該，謝謝，恭喜如獎。送鐘開張送鐘啊！有橋啊！你明知你係啲咁講意頭嘅，你送埋啲咁嘅嘢，你實在太胡鬧啊！你大家睇清楚先啦。嗱，個鐘上面咧有鏡花堂嘅標誌，鐘旁邊咧有鏡花堂嘅產品喺上面，同埋呢個鐘係我喺法蘭西揾最有名嘅鐘錶廠做㗎。當年乾隆爺生日都有臣子送時計俾佢，呢個做法實情係源遠流長，好事嚟㗎。係咯，咁大嘅商標喺度幾搶眼啦！直頭咧可以做我哋鏡花堂嘅生招牌添喎。冇錯啦，以後搭正9點鐘，大鐘一響咧，即係提醒大家嚟我哋鏡花堂度買嘢啦。誒，直情好到不得了啦！同埋最緊要係我哋鏡花堂同時間一樣，永遠分秒必爭，努力向前，同個大鐘咁，永遠運行不息。總言之，貨如輪轉，客似雲來。有道理啊，聽落幾得意喎。鐘聲一響，如意吉祥，我哋鏡花堂正式開張大吉！有業啊！呢啲古靈精怪主意喺你諗得到咋？誒，喜樂果，阿爹啊，入去啦。呢張相啊，唔該。祝太今日好靚啊！誒，邊係咧？你哋都好靚啊！哇！哎呀，唔係啊，祝太，你嘅皮草係咪喺法蘭西買嘅啫？係我託朋友幫我買嘅。睇下。好殘眼中唔中意啊？哇，好閃啊！阿媽幾時嚟隻咁靚嘅戒指啊？喂，係咪好閃好好火咧？梗係你嘅傑作啦，你邊度咁多錢啊？連你都呃到你，係你細佬啊喺法蘭西買嘅水晶戒指嚟嘅，係咪幾可亂真啊？你啊話時話，成日跟得二表哥多，學埋啲花後嘢。祝三小姐，馬太，你今日嘅旗袍好靚啊！係咩？剪裁貼身不特止啊，襟領一睇就知大師傅嘅手工啦。邊個師傅做㗎？我冇，我特登請咗退咗休嘅劉師傅親手幫我做啫嘛。劉師傅退咗休咁多年，都肯出山為你再作縫褲。祝三小姐，你真係夠面子嘅啫，誠意搭救嘅啫。係啊，三小姐啊，你咁難得揾到阿劉師傅出山，祝太啊，你無論如何都要做翻件㗎啦。你家陣人着衫啊嘛，你估衫着人咩？只要身材好嘅，邊度使手工嚟遮遮掩掩啫？咁又係，咁又係。只不過咁噃，畫龍都要點睛啊嘛，身材幾好都假嘅，最緊要有啲首飾嚟襯托下，咁先夠貴氣㗎嘛。哇，祝太，你粒南洋珠好靚啊，又圓又潤，一睇就知價值連城啦。哎呀，馬太你都大慣啦，濕碎啫。係都要我出殺手鐧。祝三小姐，你個心口針好精緻啊！你睇下，大大祝三小姐金錢一定係名師設計㗎啦。哎呀，你哋唔好講笑啦！呢啲咁嘅石仔一啲都唔聚手嘅。不過我係貪佢係以前歐洲啲貴族戴過啫嘛。原來係來佬古董。哎呀，真係襯到你好高貴啊！真係有錢都買唔到啊！哎呀，我有一粒就好啦，恨死人啦！阿媽你做咩？你唔係驚搶佢哋鏡係嘛？隻戒指假嘢嚟啫喎！我就係驚佢哋以為話係真㗎。表嬸同表姐啊，一向都目光如炬，你少憂啦。咁仲弊，啲珠耳繩啊都搶眼過佢哋啲貴價真貨，仲死多幾錢重啦！老祖，好，恭喜懷本兄啊！林小姐，朱伯伯，恭喜你啊！細侄女，你有心啦！好嘢啊！搞得有聲有色，聽日肯定係傳承嘅話題。過獎啦！恭喜晒！招呼唔到啊！阿陳老闆，係麻煩你幫我招呼懷本兄啊！哦，好，失陪啊！本哥，係。阿爹啊，我想周圍望下。好啊，林小姐，我帶你周圍參觀啦。呢邊。有時真係鄧滿田兄你唔抵，大家都係姓祝嘅，就因為你哋輸出。
所以你呢個做細佬嘅就算幾叻，都係為他人作嫁衣裳。兄弟如手足，你邊個都一樣嘅啫。本哥飲杯。以芳，你喺度嘅？係表哥，你揾我啊？我見樓下咁多客人嚟咗咧，驚啲贈品唔夠啊嘛，上嚟點下咯。你喺度點緊咁，我就放心啦。其實咧，今次表姐夫都準備得好好噶啦，係我自己緊張，要上嚟跟一跟啫嘛。我搞得掂噶啦，你落嚟招呼客人啦。你睇下你啊，成頭汗啊！嚟，唔好喐，成個細路女咁。啊，自己攞存款密碼啦。我翻去先啦。哇！咦？條汗巾你點得嚟㗎？唔係你阿哥俾我嘅咯。我大哥借俾你，唔可能嘅。頭先條汗巾仲喺地下上面，仲俾我踩咗一腳添。我大哥唔會借俾你嘅。你又撚化我，大表哥唔會咁對我嘅。哦，咁對其他人就一定唔會嘅，但係對你就對我又點啊？咁你知啦，對你太好嘅話，你又唔會喎。哇，咁可能佢想狠心啲，等你醒下都唔頂啊！唔知你講乜？唔易放表妹，你知嘅，咁大個鞋印喎，仲想咬？你咪發雞盲㗎，撈有葉表哥嚇？呢度梗係冇啦，都揩晒上塊面度啦。啊不過咧，阿表妹啊，我講嘢咧，你千祈唔好信。我梗係唔信啦。大家都話祝家二公子風度翩翩，果然係名不虛傳啊嚇！你估佢會唔會行過嚟啊？再靚嘅都係個男人啫，更何況呢個世界邊有唔食魚嘅貓啊？小姐，好面善喎。我喺邊度見過你啊？舊年喺黃伯伯餐壽酒上面，我哋見過㗎啦。哦，啱啦，二舅，慢慢同阿林小姐傾下，我招呼其他人客嚇。好啊。我醒起啦，你林世伯個女係咧，林世伯幾好嘛？佢好好啊，你有心啦。咧，佢就喺嗰邊啫嘛。係，邊個多謝？你等咗好耐啊？我夠啱時間先出嚟㗎。咦？咁多汗嘅？好驚啊！你放心啦，阿爹見到你咧，一定會喜歡你㗎。嚟，我俾個膽你。我又俾。哇！原來大哥收埋個咁靚嘅女朋友，咁咪實實啦。我二弟有業啦，宋雲常小姐。鐘先生你好。你好。啊，大哥果然識揀啊！揀一個咁高興嘅場合嚟見家長，大哥果然心思細密喎。行。我會唔會好寒酸啊？唔係啊，幾靚啊！放心啦，萬大事有我。阿爹喺嗰邊啊？點咁㗎？啊，你隨便啊！唔知個模特兒捱唔捱到㗎？點啊，二芳？頭先同佢搽咗藥油，你見點啊？仲記有少少唔係啊嘛，病成咁，呀咁點算啊？我出到場就3晚㗎。哎呀，3晚咁嘔咩？又會請個病瘟嘅，真係大家利是。咁而家點啊？唉，仲諗住佢未上妝個樣面青青，最適合做我哋葵花胭脂嘅示範㗎啦。但係病成咁，我諗搏唔過啦。既然係咁嘅話，不如揾人頂替啦。啊，我知街口嗰度咧有間女子茶室，嗰度啲女仔啊，青春逼人㗎。唔得，阿爹最唔中意啲唔生唔食嘅女人㗎。咁咪喺掛羊頭賣狗肉，影衰晒。啊，我知啦，阿姨啊，你係正當人家嚟㗎嗬？咁不如吓？喂，女人啊唔化妝等於冇着衫，我死都唔制㗎。誒，唔好望住我啊！哇，要我落晒妝喎，我化咗成朝㗎噃。唔易放表妹，有機會出風頭啦你。我做咗，邊個負責化妝啊？你幫我化。明威啊！大哥，要有青春又有美貌，仲要抵得諗嘅，我有人選。
眯埋眼，當其他人唔喺度啊！我哋先用鏡花糖嘅固形香粉，固形香粉質地幼滑，最適合妝前用噶啦。跟住我哋用鏡花糖嘅眼眉筆，我哋嘅眉筆軟硬適中，效果分明。跟住我哋用鏡花糖眼影膏，我哋眼影膏有多種顏色選擇，配合唔同嘅妝容，令到雙眼更加有神采。而我哋鏡花糖嘅口唇膏，顏色鮮豔，有紅色、橙色、粉橙、粉紅同埋玫瑰紅等等，又潤又唔易褪色。最後就係我哋鏡花糖嘅最新出品葵花胭脂。葵花胭脂質地細滑，色彩自然，塗上面令到女士們更加嬌豔欲滴。你擘大眼睇下。哇！真係成個樣唔同晒啊！係啊！哇！真係好靚，真係好靚喎！大家都有目共睹，呢位小姐係未化妝之前毫無自信、垂頭臉目，但化妝之後神采飛揚。好多人以為化妝品只係奢華浮誇奢侈品，其實化妝能夠增添外在美之外，最重要嘅係令人增加信心，更加欣賞自己。我哋嘅葵花胭脂啊，送俾太太，佢實會中意㗎。俾10盒我。係，多謝老闆。我要20盒啊！呢度有，呢度有。李少爺飲杯嘢先啦。好啊，唔該。三條唔要啦。二哥，你女朋友咧喺邊啊？咩女朋友啊？頭先試妝嗰個女仔啊，我眉精眼企，一眼睇得出啦。佢？你覺得佢點啊？你咁多女朋友之中咧，依個咧就最大方得體、最端莊有教養㗎啦。咁你認為佢過唔過到阿爹嗰關啊10拿9穩啊！係咁就得啦，今次大哥有着落咯。大哥？梗係啦，個大哥女朋友嚟㗎，我嗰個咧就仲養緊。啊，咁冇譜㗎，細妹都玩。阿爹，爹，我介紹你認識啊，宋雲尚小姐，我爹。石伯，臨急臨忙要你幫手，真係唔好意思喎。唔好客氣，小意思啫。宋小姐好斯文，有冇出嚟做嘢啊？阿雲尚咧係家庭教師嚟㗎。哦，好工作，為人師表真係難得。睇下宋小姐幾時得閒，請宋小姐嚟我屋企食餐便飯，當係答謝。好啊。多謝世伯。老鐘，林世伯，阿爹啊，唔阻你哋傾偈啦，失陪。嗯。老周啊，葵花胭脂呢隻秘密武器果然厲害啊！睇怕響本地市場真係可以一炮過獎啦。嗱，我睇好你哋㗎。我喺上海間百貨公司，一於留翻個靚位俾你哋鏡花糖，等你哋可以馳名遠近。我哋飲杯先，嚟飲杯。林允本呢個老狐狸，當然係上海開百貨公司。同佢點傾都唔俾我哋切專櫃，話我哋唔買來路貨。依家見我哋鏡花糖嘅產品受歡迎，就自動送上門，真係想創佢嘅心。佢呢個人不嬲都唯利是圖，今次擺明係想分一杯羹，恃住自己上海間百貨有名氣啊，以為我哋一定要靠佢。肥水不流別人田，我哋可以喺香港開專門店，喺上海一樣可以自己開嘅啫。果然係父子同心嚇！睇葵花胭脂今日受歡迎嘅程度，我哋鏡花糖大可以夾住個餘威，再去上海大展拳腳。阿田，係工廠嗰邊嘅情形點啊？我已經吩咐啲工人加工趕貨，我會監督住個進度，一定唔會缺貨嘅。樂長大人，嘿，打鐵要趁熱啦！我已經幫你約咗林維本，後日響大觀園傾談我哋鏡花糖響上海設立專櫃嘅事啊！哎呀，約咗㗎啦，講下咋嘛？真㗎，貴賓房都訂埋添啊！你同我即刻取消！阿爹佢根本就唔想同林維本合作，我哋打算自己喺上海開啊！阿昌啊，做事唔好咁心急先得㗎，做嘢搏命唔係唔好，不過都要識得睇時機啊嘛。咁咪係咯，
我哋嘅葵花胭脂賣得咁好，不如使益姓林嗰個啫。哎呀，我係女人啊，我都識計呢條數啦，侄女婿。頭先喺鋪頭啊，大哥只係敷衍住姓林嗰個啫嘛，你唔係咁都睇唔出係嘛？其實妹夫都係一番好意嘅啫。哎呀，好心做壞事，有時仲死得人多㗎。你啊，你有拍學啊！大哥，本來大哥翻嚟嗰陣咧，心情不知幾好嘅，唉。又難怪咁多人之中，大哥咁倚重阿有成，始終佢係最能幹。咁又唔係咁話啦，好似阿明敏咁，等佢喺東洋讀飽書翻嚟啊，可能仲幫得手添。佢始終係個女仔咧。女仔都可以聰明能幹噶嘛，正如有啲男人可以庸碌無能噶。二奶奶，咩事啊？二奶奶啊，今晚係咪照舊準時開飯？遲1個鐘啊？明慧啊？大伯都攰㗎啦，等佢休息耐啲咯。遲啲開飯有冇問題咧？有乜問題啊？我啱啱先醒起，你成日着住件咁窄嘅旗袍，梗係成日都冇食過嘢，縮住個肚㗎啦。不如叫工人煮個麵你食先啊！我呢個神仙肚嚟嘅，唔食都得㗎，唔使二嬸你咁勞心啦。哎呀，做得起當家嘅真係勞心係我份內事嚟㗎嘛。唔好淨係掛住人哋啲嘢，唔理下自己先得。你抬住咁多首飾，台仔冇咁重啦嗬。嘿，呢啲啊濕濕碎啫，比起你嗰個貴族心口針啊，即係蚊髀同牛髀啊，又神仙又貴族，明慧啊，你真係唔係人比得上㗎。唉，你咪當嗰個女人講嘢耳邊風啦，老婆。佢啲咁嘅耳邊風啊，好似青竹咁刮耳㗎，句句頂到行。我知啊，佢唔抵得你做咗今次開幕典禮嘅統籌啫嘛。唉，佢中意搞風搞雨都唔係今時今日嘅事啦，求其啦，開幕典禮啊有驚無險，我都算係甩爛㗎啦。仲好講，大哥知我緊你啊，先至碎阿爹俾個統籌你做，結果你又錯依樣漏嗰樣，淨係幫你執啲手尾執到我暈啊！算啦，正所謂多做多錯，少做少錯，唔做根本就唔會錯。好似今次咁，我唔多事咪好地地咯，係我多事約個臨危本師搞出事啫嘛。你唔使攞埋啲咁嘅藉口啦。總言之咧，你以後做嘢咧就勤力啲，個腦用多啲，做事有譜啲，識得表現下自己，我就心滿意足啦。有你喺度咪得咯，我根本就唔中意做，又做得唔好。如果我係仔，你估我唔會啊？不過阿爹唔中意我哋做女嘅插手，我先至費事逆佢意咋。你係我老公，你爭氣啲，我都有面㗎。我知，但係做生意呢家嘢，爾虞我詐根本就唔適合我。二嬸啊講得啱啊，我份人庸庸碌碌，搞得掂鋪頭盤數啊已經偷笑啦，仲要做統籌啊，簡直係吃力不討好啊！我情願俾人洗，多過我洗人啦。你啊，成世都係咁㗎，一啲大志都冇。有食有住，有咁多做乜嘢啊，老婆係嘛？我真係俾你激死啦！成日懶洋洋咁，你想點咧？唔好激死，唔好激死，坐低坐低坐低，係飲杯茶順下條氣先嚇。肚餓，再食下餅先，跟住笑翻啦，笑翻啦。大哥，喂，原來你喺度收花，我以為你喺度採花添。講咩啊？你唔係家人有約嘅咩？你睇下你大哥一提起宋小姐啫，你笑眯眯咁啦。點啫？幾時叫人翻嚟食飯咁啫？其實阿爹見過佢噶啦，對佢印象唔差。嗱，佢身家清白，又大方得體，我覺得咧佢最適合做足家大嫂噶啦。無端端就講到咁遠，等聽晚食完飯講埋二嬸同阿姨個關先啦。乜佢聽晚嚟食飯咩？嗯。哦，咁實得啦。今次仲唔十拿九穩？嗱，二嬸啊睇下爹頭嘅，連明慧都讚佢大方得體喎。呢個新大嫂仲唔做頂？明慧都讚佢咩？
佢份人好挑剔嘅喎。你知唔知啊？好難得個個都滿意㗎。嗱，總言之結埋婚生埋仔都差唔多係時候啦。大哥啊，你唔細㗎啦。咁你咧足家二少幾時揾翻個啊？咁我呢啲遊魂野鶴點同啫？邊可能俾一個女仔鎖住㗎？感情嘅嘢順其自然啦。咁做嘢咧，你玩咗咁耐啦，咁多年去咁多地方，你唔厭嘅咩？幾時翻鋪頭幫手先？大哥啊，咁你啲口吻咧咁似阿爹嘅，我哋足家一個乖仔就夠㗎啦，邊使兩個一模一樣㗎？嗱，總之咧，鏡花堂生意咧就留俾你打理，外面嘅花花世界咧就留俾我打理，咁我哋雙劍合璧，咪天下無敵咯！呢邊幾錢啊？佢同出面排緊隊嘅客講啦，話今日葵花衣已經賣晒，如果要買要聽日再嚟。但係如果買其他貨就請佢入嚟啊。知道。二少，吳二鳳表妹。又點啊？我好忙㗎。廿盒葵花胭脂入我數。好啊，聽日啦，今日嘅賣晒喎。賣晒？我應承今日俾人㗎。嗱，咁啊，你將賣剩嗰啲全部俾晒我啦。俾晒你，咁我點同呢度嘅客交代啊？佢哋每個人啊都喺出面排咗成個鐘頭隊先入到嚟㗎，我都係每人買2盒咋。吓？10盒得啦啩？1盒都冇。喂，我堂堂足家二少嚟嘅喎，唔係連我都冇係嘛？嗱，至多咁啦，我唔掛帳俾現金，咁得啦。得，足家二少。如果清洗呢度嘅客仲有1盒半盒剩，我咪賣俾你咯。喂，你家姐啊，你咪隻眼開隻眼閉咯。如果二表哥應承咗人，但係攞唔到啲貨出去嘅話咧，好冇面嘅。係啊。我嘅好細佬啊，聽聞咧就1表3千里，你有個親家姐唔幫個3000里外遠嘅人，我仲冇面啊？仲快去做嘢？足家二少啊，我都要做嘢啦。方姐仲有20盒剩啫。攞出嚟啊！哦，唔該，我要。各位來賓，各位顧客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今日我哋鏡花堂嘅葵花胭脂咧已經全部賣完啦，唔好意思啊。成個鐘頭㗎啦，輪到我先至話冇貨。咪就係咯，你哋鏡花堂啊，點樣做嘢㗎？唔好意思啊。大家稍安毋躁啊！為咗酬謝大家一直嚟嘅支持，同埋彌補大家失去嘅時間，今日在座嘅所有客人咧，如果聽日喺店內購滿10蚊嘅話，有8折優惠嘅。冇錯啦，係8折優惠。嗱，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同呢位先生登記啦，係憑單買貨。聽日嚟唔到嘅話，唔緊要㗎，買滿20蚊，加上送貨服務添。啊，係啦，嗱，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去收銀處嗰邊咧登記啦，係啦，唔該大家。慢嚟啊，一個排隊啊，慢慢嚟。嗱，所以話出嚟做事咧，最講求嘅就係成日死死實實唔識轉駁，邊輸得㗎？你仲好講，無端端打個8折俾啲客，仲要包埋送貨，你知唔知鋪頭賺少幾多啊？1盒葵花胭脂賣1蚊，嗱，啲客最多買1、2盒，但係而家我哋焗佢哋買10蚊，亦都換言之間係每個人做多成8至9蚊生意喎。嗱，再講啊，啲客唔會將10蚊買晒葵花胭脂㗎，佢都買其他產品㗎嘛。咁即係換言之間要促銷埋其他產品添。嗱，呢啲咧叫隨笨有精。阿表妹啊，你明解唔明解㗎？唉，畫公仔都要畫出腸嘅。嗱，呢條橋就醒你，當你諗㗎啦，唔益你啦嚇。咁我使唔使講多謝啊？咁啊唔使，嗱，總之年終多個獎金啦，你咪叫阿姨買多啲豬腦補補佢咯。你知啦，以形補形，豬腦補豬腦啊。喂，你話俾現金嘅？第一次嚟啊，唔使咁怕醜喎，或者。哎呀，鍾意笑，見到你真係好啦。見我好定見啲葵花胭脂好先？哎呀，你真係識講笑嘅啫。今次啊，真係唔該晒你啊。唔使客氣，舉手之勞啫。不過話時話，你一個人要20盒咁多啊要？唔係，我幫啲姊妹買嘅啫嘛。你知啦，我哋個個慣咗瞓到黃朝白晏，你哋啊啲葵花胭脂咁鬼死好賣，我哋個個瞓醒嘅時候啊，一早賣鬼晒啦。咁啊係咧。最近生意點樣啊？好快到啊！等等啊！唉，你都有眼見㗎啦。本來諗住賣街食井水，做翻正行啦。點知啊，日日拍烏蠅，桐油情始終都係裝桐油嘅。唔怕話你知啊，而家我哋呢度唔止賣茶啦，仲賣埋笑添啊！乜生意真係咁差？嚟咗啊！不如我陪你啊！哎呀，揾我陪你包你開心啊！
蛋撻得啦，阿蘭。點解你響樹㗎？哎呀，你哋識得㗎？阿常啊，係我哋呢度數一數二嘅茶花啊！阿常啊，嘿，我特登嚟幫襯你㗎，啲蛋撻俾我㗎。阿常，啲蛋撻滑唔夠你隻手咁威，你隻手真係好我哋索油㗎。靚仔，阿常係我睇中㗎，你唔好截糊啊！你講乜嘢啊？哎呀，你哋兩個仲快啲幫埋嗰斟茶啊！大哥知唔知？雲上份工唔係個個可以接受嘅，所以我暫時隱瞞住，費事咁多解釋啦。乜大哥當埋我古班嗰啲人啊？其實喺歐洲咧，我去過紅磨坊，見過燈紅酒綠嘅地方㗎啦。鐘先生，我雖然喺女子茶室度做，但我只係賣茶，同你所講嗰啲風塵女子完全唔同。請你唔好將我同佢哋相提並論。宋小姐誤會啦，我並唔係咁嘅意思啊，我都係打個比喻啫。大哥啊，阿爹思想咁傳統，諗住呃到幾時啊？阿爹份人咁講求門當戶對嘅，如果知道雲上係茶室侍應，唔係家庭教師嘅話咧，我諗佢一定唔可以接受。但呃得一時唔呃得一世㗎，就算而家辭職嘅話，呢件事遲早都可能會穿㗎。再加上茶室咁多人，所有人都係口雜。我知，所以而家當務之急啦，希望阿爹同雲上相處落咗之後，知道佢係個好女仔，對佢好印象啦，咁以後講説話都容易啲啊。咁啊係。有業啊，你會幫我哋保守呢個秘密嘅嗬？咁梗係啦，大哥。不過講真啦，如果宋小姐一日仲喺茶室做嘅話，一日仲有危機㗎。加埋個老闆娘同我講話茶室呢2日會轉型，更加惹人誤會啊！其實我已經辭咗工㗎啦，不過因為唔夠人手，我先應承老闆娘做到月尾。過埋聽日我就唔使再拋頭露面㗎啦。咁就好啦，因為阿爹最憎人講大話嘅，若果俾佢食穿嘅話，一定會棒打鴛鴦嘅。呢張單入唔到落家用喎，咁你同阿昌填咗筆數啦。點解啊？不嬲過時過節做生嘅錢都係入落公數度㗎啦。你都識曉話過時過節啦。咁鋪頭開張都係喜慶事啊？係就係，不過話時話，全家得你2個先做衫，個個都冇做嘅。咁如果真係俾你開數嘅話，咁我聽日去拜神又做一件，哎呀佢後日去還神又做一件，咁仲得了嘅？咁啊係啊，當得呢頭家管得盤數，應該一視同仁㗎，咪好難服眾嘅。阿明慧啊，你唔係爭在嗰100零蚊要使係嘛？咁咪自己認咗頭佢咪算咯。其實開張典禮嗰日，你着住件咁靚嘅旗袍，咩風頭都攞晒啦，嗰少少錢濕濕碎嘅啫。阿二嬸啊，另外筆數入落我度啊，我幫佢俾。唔該。啊，幾時都話你哋兄妹情深啊！有業啊，你已經預支咗2個月嘅家用㗎啦，仲有2個月嘅旅費你都未填，而家幫人孭數？係啊，咁撐10蚊同撐100蚊咪都係撐，都唔撐在啦。啊，仲有啊，下個月咧，我攞多100蚊交際應酬費啊。嚇，鋪頭嘅嘢你都唔理啦，交際應酬費好難加俾你㗎噃。係呀，二嬸啊，我冇出鋪頭啫，唔代表我冇貢獻㗎。嗱，好似舊年咁啊，我喺歐洲嗰度見到滾筒式唇膏，翻嚟佢阿爹大量生產，阿爹話暫時睇定啲先，穩打穩紮啫嘛。好似前年咁啊，我喺金山嗰度咧，既然你有咁多新主意，我應該出鋪頭幫我手啊！大伯，爹，咁啊唔得，一山不能藏2虎啊嘛。嗱，而家咧有爹同埋大哥2個猛虎喺度，咁再加埋我呢個猛虎嘅話，公司咪立亂。阿爹真係要三思啊！有嘢話，你唔使咁謙嘅噃，鋪頭呢排啲生意好到不得了，嗰隻葵花胭脂賣到供不應求，工廠嗰邊啲工作量大到根本就唔夠人手，仲要抽時間執阿昌啲手尾咧。啊，大哥，林圍本嗰邊咧，我已經同佢講咗㗎啦。我話大哥你呢排因為生意忙，抽唔到時間出嚟，所以上海嗰件事暫時擱置住先。昌，經一事長一智，
今次二叔幫你補咗隻鑊佢，下次再做錯嘢未必咁好彩㗎啦。知啦，有業，你仲未答我喎？嚇？答咩？出鋪頭幫手啦。爹啊，二哥啱先翻嚟，不如俾佢休息多陣啦。有業唞咗好多年㗎喎，仲要唞？係咯，你唔好當係幫你阿爹手，就當係幫你大哥手啫。第二樣唔好講，你淨係幫我應酬一啲客，佢已經唔使咁辛苦。就今晚啫嘛，佢冇11點都翻唔到嚟啊！咁咪係咯，你話指意阿昌我，咪盞搞。唉，我係話搞住你啊昌。聽朝翻工啦，就咁決定啦。阿爹啊！死啦！今次真係唔知點甩身。其實你都係時候幫我爹手㗎啦。啊！點解你講嘅嘢同大哥講嘅嘢一模一樣嘅？我唔通兩個親生，我唔係4個兄弟姊妹裏面咧，你係最聰明㗎啦。嗱，唔講其他嘢啊，就咁講你啲模型。以前細個啊，你望下人哋點整啫，你係識得點整啊，根本就唔使人哋教嘅。如果你肯出鋪頭幫手啊，鏡花堂嘅生意咧，肯定更上一層樓啫。咁如果出埋去幫手嘅話，咁咪阻住妹夫出頭咯。係，我係想阿昌出頭，但係最重要嘅都係鏡花堂盤生意啊嘛。只要幫到阿爹，幫到鏡花堂，你同大哥邊度做主，我有乜所謂啫？你知啦，二叔份人野心勃勃，唔瞓起自己嘅庶出，繼承唔到祖業喎。大哥份人咧就老實得滯，我真係怕鏡花堂落到我哋呢代啊，會出問題咋。放心喎，就算二叔野心再大，有爹響樹，手可以撳住佢嘅喎。咁啊係，如果你肯出鋪頭幫手咧，肯定如虎添翼啫。咦，咪住先，你入嚟唔係應該幫我諗計甩身嘅咩？啊，點解我硬係覺得你喺度睡緊我咁嘅？係啦，二表哥啊，你都多年冇翻工咯喎，不過唔緊要啊，翻多幾日就慣噶啦。唉，有一間女子茶室俾差人冚咗，呢啲唔正經嘅鋪頭越開越多，冚極都冚唔晒，真係世風日下。咁女子茶室都有好有壞噶嘛，點解一竹篙打一船人啫？如果係好嘅就唔使拉啦，做得啲咁嘅嘢，方好人咩？今晚有人客嚟食飯，呢啲嘢準備你哋吧。啲翅已經發好晒㗎啦。琴日我去吩咐咗阿歡姐，叫海鮮檔留定啲靚嘅鱸魚同埋蝦蟹。大伯你放心。嗯。有話二嫂睇住咧，實唔會失禮人嘅。啊係咧，今晚有邊個人客嚟食飯啊？咪就係開張嗰日出嚟示範化妝嗰個女仔咯。阿姨啊，佢係大哥嘅女朋友，仲係打風打唔甩嗰隻添啊！大哥嗬？知人口面不知心啊，淨係睇外表又靠唔住㗎。阿有成份人咁老實，你要帶眼識人至好啊！咁啊係啊，外邊啲女仔知道你係鏡花堂嘅太子嘅，仲唔即刻飛身撲埋嚟啊？不過有幾多個係真心嘅咧，就唔知啦。有成啊，慢慢揀，唔使咁心急啊，揀定嘅嚇。大哥咧有分數㗎啦，二叔你少憂心啦。最怕有成當局者迷咋，呢個好喎，或者遲下發覺有一個比佢更好嘅咧，到時啊你係後悔咧。係啊，大表哥啊，阿宋小姐邊度教書㗎？啊，你咁多問題嘅你做偵探㗎？你睇下我早餐食晒啦，咁你咧一半都未食晒啊！食早餐啦，你咁多問題，大哥嗬？食完就啱啦，時候唔早啦，一齊翻工。拉慢啲啊！喂，慢啲啊！拉慢啲啊！慢啲，慢啲！阿師傅啊，盡量揸慢啲，趁機會俾我落喎。唔得㗎，咁到時俾老爺炒㗎。放心啊，有我支持你啊！得嗰1蚊，我怕你支持唔住啊！咁得啦啩？阿爹問你嘅話，你話人有3急，去廁所啊？有業。好
出你有張良計，我有過牆梯啫。咦，嘆下茶都好喎。哎呀 Sir， 好咯好咯，茶室未開門，我等你等到而家㗎啦。牛哥啊，大庭廣眾，做咩喺度拉拉扯扯啫？哎呀，又唔止得阿 Sir 一個要我咪仲好。至緊要開心，唔好勞氣啊！八婆，唔好嬲啦，唔好嬲啦。難聽啊！茶花咪即係老改。冇嘢睇啊，冇嘢睇啊，飲茶啦，飲茶啦。世伯，唔敢當，門不當戶不對，今晚茶飯請唔到啦。爹，有言，你今日做咗件好事。因你逼，因你喜，愛恨的滋味，告別了珍惜，再會期，心再傷，心也想，我是不一樣。愛在燃的心再憂傷，未有認清，情似未定，共你能互相呼應，攜手看星。無非遮掩痕跡。